唱歌，試下5:14，二年4月11日。如果去到依家講 BF 一，好玩個 BF 唔係好玩個意思。雖然佢個背景咪第一次大戰嘅，雖然嗰啲武器比較一般啦，但係都幾好玩。但係錯咗，唔係我 BF 一殺得過5萬8。BF 就收咗24萬，但係件事就唔知道，佢都冇報告嘅。我唔知道 Portal 嗰啲擊殺水，即係如果有分帶啊，計唔計？如果唔計，如果嗰啲擊殺數唔計，精通應該都唔會出現。一個件事，我求玩佢凌晨啊，咪諗住拆3個街車嘅。但係就成日都閃退，佢都係 display error， 乜鬼咩 CPU 乜嗰啲咧？即使你係冇更新驅動程式，都係一樣。即係啲人都講啱，即係機會優化好撚完善，仲要要求位先咁高咧。你有見過 BF 唔係以前嗰啲 BF game，BF 以前啲 game 咧？要求就冇嘅，都係可以好正常咁打機。第二件事又唔係佢啲 CPU 乜鬼勁高要求，高要求之餘咧，玩下忽然之間會閃退嘅。仲要係只要你撳嗰個 M 個地圖咧，就會閃退。甚至隻機玩得越耐，就越叻嘅話，就好唔閃退。42咁三嘅喎，嗰個 F3 戰機嘅 T1 咗之後，美國同俄羅斯所有車，再加埋啲公車咧，公車嘅公用車輛，乜不過 LATV 啊、雀仔嗰啲 MC 嗰啲公車嗰啲，兩個陣營嘅車。6架公車咧，全部 T1。簡單嚟講，美國就有即係 MA/4、MA300、F3 4架，俄羅斯都係4架，四再加四加六啊14啦，嗰啲15架，佢14啊，14架全。T1 全部啊，所有嗰啲 FX 件都解曬，依家得翻啲普通嘅徽章，油都解，亦我之前都解油。依家車啊，十八個車裏邊有15個 T1， 仲有個3個就有3個街車啊。但係咧，入到去解咧係有機率，都係一定要分大先解。啱啱我就玩咗差唔多2個鐘，只係成功咗2次。我3點鐘開始，3:09先至成功1次。入侵去開始就唔一定會成功。呢個新得1400，真係快速運到。我琴日去咗強制檢查，仲講過啦，冇人。當我哋屋企人入到去，唔使排隊，唔使等，即刻登記之後攞個樣本樽去到檢查得。
华严是每一个的公妈去我去都哎完了完成呢我的经历全部都没杀对面对我的经历全部都废住脱离美国都有一句你记得我讲过这个地图的 design 劲有问题美国一雪山未落到山未落到山下爬低 ABCD 旗已经 被人家抢了得回雪山上面的 GF 旗知道我知道還有上面上面那個燈塔那個衣旗啊多一句你不如將美國那個陣營掉在下面喂大牌他越過了第一個賽季的根山整根山都有出點麻煩他但我想緊應該是另外那五張都要改你玩過就知道你哇你所有的大更新齋更新了兩張地圖車的數量車的冷的時間還有在那兩張地圖新增了那些障礙物這些的大更新你們上網拍 BF5 最後一次更新就更新了乜鬼奮鬥手槍就是將所有地圖分類一個叫戰略性一個叫策略性不過一般人玩都是玩策略的戰略性戰略性即是地圖比較小 IC 毀滅那些第一個賽不不，最後一次更新，提高了嗰個火炮的威力，加火車的威力，冇一定，雖然就冇，雖然冇應該比蘇聯戰場第一次，但是一定有蘇聯一個完整的演示，大家都幾多人玩。但是你的第一個賽季，對於我哋終極黃金嚟講，四個新專家。已經不符合 BF 的 BF 就是四個兵種你和我神龍專家神專家都不兵種的來多一句所有規則解曬齋星呢和解武裝不過武裝有些 skin 都是一樣的解完之後會用 TR1 最有價值都想解最辛苦的一定會用過你真的會解那些我覺得我很沒意思用過